咁我今日就出墨爾本去揸車出去嘅。咁我呢個工期完咗啦，咁啊放下自己假啦。第一呢，就去墨爾本買下嘢食嘢，跟住之後去釣魚啦。第二呢，就係我要換呢架車嗰4條鈴，因為我自己唔中意，個人唔中意啫。係啦，咁我揸3個鐘去入油食啲嘢，就繼續再完成另外3個鐘嘅車程。咁我點解而家唔入？點解我唔入油呢？而家因為我尋晚入咗啦，咁所以而家出發3個鐘之後先再入啦。其中一個中途站，咁啊入油先啦。買啲嘢食啦都要。咁我入咗油，入去俾咗錢，咁啊走啦又。咁啱啱咧就喺嗰度入完油啦，咁啊泊嚟呢一度，停低架車食啲嘢先，食完之後仲有2個鐘就去到 Melbourne， 係啦，咁就食嘢先啦。咁我今日咧就由 Mildura 嚟咗 Melbourne City， 咁個行程咧就完晒㗎啦。咁就買啲嘢食，就去我 friend 嗰度。咁個行程完晒。